我哋咧嚟到咧羅馬機場啦，呢個機場咧原來咧都係一個好大、好先進嘅機場嚟嘅。咁我哋就坐翻火車入翻市區。You have to change, okay? 咁羅馬嘅景點呢係非常之近火車站嘅，基本上呢擺低行李呢，我哋就可以出發去景點啦。嚟到意大利呢，周圍都係 gelato 啊！咁我哋嚟到意大利第一日呢，都揀翻呢一間啊，因為呢喺香港呢，我哋都有食開佢嘅。咁因為佢個開心果味呢係好好味嘅，而喺呢度食呢係非常非常之抵啊！行到嚟。有呢一套羅馬鬥士，呢啲其實咧都係用真正嘅意粉去做。佢呢杯 cocktail 呢就係呢度嘅signature啦，咁佢飲落呢有少酒味之餘呢，仲有少少好似蘋果帶少少橙嘅味道。喺羅馬呢最出名呢就係食佢嘅生魚包啦，佢上面呢係一層呢好鬆軟嘅 cream 嚟嘅。At the office on ground floor is inspected by Gregorius, please. Thank you. 去到羅馬必去嘅競技場啊！嚟到呢度呢，要買張飛入場呢係非常之困難啊！咁可以預先喺 online 試下點樣操作，然後先至再去返你要嘅日子嘅之前1個月去搶飛啦。I would love them with Henry though. 行到攰嘅時候呢，可以上咗嚟呢個威尼斯廣場呢，上面呢有間 cafe 呢，可以望住呢度咁靚嘅 view 呢，飲翻杯嘢喎。
喺羅馬嘅馬路上面呢，成日都會見到呢啲好細好細嘅車仔。咁因為嚟到羅馬呢，呢一間餐廳呢，其實喺意大利呢都有幾間分店嘅。咁呢間餐廳呢，佢除咗即場咧做意大利粉之外呢，佢仲即場做埋 tiramisu 喎。咁我真行得出去咧睇佢做咗一陣間 tiramisu 嘅情況啦。